唉，大家好，今日就係星期一長週末嘅最後一日，咁咧喺我哋嚟到呢個Nanaimo玩咗大約係3日到啦。覺得Nanaimo點啊？Nanaimo個單攤就好舊下啦，冇乜發展。佢需要一段時間我諗個政府咧要一段時間去發展下，可以搞得幾 hit 下嘅，但係就暫時就冇啦。好多地方都喺度整緊，或者係點講咧，好難下咯。咁但係法國今次嚟到咧，就佢哋有一個好似一個叫做 swing scene 喺度。咁喺呢個週末裏面咧，好似有兩個都點講啊？現時出名嘅 swing band 嚟到呢度表演。咁通常如果呢啲 swing band 嚟到一個 city 裏面嚟表演咧，即係表示呢一個 city 裏面咧係有一個叫做 swing scene。咁啲人中意跳 swing。以前咧Vancouver我廿幾30歲嗰時咧Vancouver嗰時咧都係有呢個 scene 所以知道。咁同埋咧喺個單攤度啦。有好多鋪頭都轉型成你叫做 vintage 嗰啲 clothing。咁當你見到呢啲咁嘅嘢，即係話呢個 city 裏面咧就有好多有呢種叫做懷舊式嘅啲連鎖店會出現咗。咁跟住我哋就離開呢個Nanaimo去咗呢個 Parkville 個附近，因為咧老婆咧朋友嗰度有間屋，佢交住緊呢度咧。佢出咗去西班牙玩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我就喺度住。咁呢間屋就幾大下，我諗有3000幾尺啦，樓上樓下咁，仲有一個幾大嘅前花園同埋後花園。咁前花園個 drive-in 係 drive-in 嘅前花園，個 parkway。咁你知道通常大屋先係咁。我記得佢嗰陣時買，好似20幾年前買嘅呢間屋啦，我諗都要50幾萬喎。50幾萬60萬咯，咁抵嘅其實呢度。但係如果你嚟到呢度，最緊要嘅問題就係你可唔可以喺度揾嘢做，有咩工作可以做喺呢度做。咁通常如果你喺 Island 區或者喺市區，中意都話市中心以外，想喺度生存咧，你做幾樣嘢，一係整車，一係賣梳，一係賣樓，整幾間鋪頭嚟或者你開啲咁嘅。餐廳咁樣，洗衣鋪我諗都冇得好多咁最主要都係呢個做有建築業啦、建築行業啊、整車行業啊，或者係呢個你好彩嘅，如果你係做銀行咁，你喺銀行做住個服務行業咯。其他我諗就冇乜咁實體嘅主要嘅工，因為咧主要都我諗咗去Victoria啊，或者係政府部門域多利啦，醫療域多利啦，或者係但係喺啲先進科技或者係其他呢啲科技啦、物流嗰啲，咪喺呢個Vancouver度。呢度就冇乜。以前話有 mining 喎，我聽講話有 mining 啊 logging， 咁但係而家 mining logging 都冇喺呢個Vancouver Island，所以就如果你要喺呢度生存，最好就係整水喉啊、整水電啊。或者係做呢個整車啊，咁或者係呢個咁你就可以搬出去喺市外面，咁一啲屋就會平啲啦，唔使好似Vancouver咁幾咁樣嚟一間屋咁樣，就要丁線帶光呢個前花園後花園，冇計一樣嘢。咁再去我哋有探做咧我老婆嘅嗰個叫做咩表姐。咁佢就係住喺個 Comox 上面，Courtney 上面，嗰度仲大啦。你遲啲你睇我第二啲片咧，呢片裏面有寫住 Courtney 咧，有航拍。我最近無人機飛嗰陣時，我話俾你聽佢幾大咯。佢就買咗好耐啦，之前我諗到40-50年前，40年前買添，咁可以買到我諗20幾萬都可以買到咁大笪地咯。但係因為咧佢要由Nanaimo揸車，起碼要揸個半鐘頭先上到去嗰個鎮小鎮嚟嘅。嗰度又係你真係，如果咧你要做，如果你要喺個小鎮做咧，最好就做水喉啊、裝修嗰啲咧就最好噶啦。因為嗰度咧
當你去到越遠嘅地方咧，佢就越需要呢啲咁嘅落手落腳做嘢，可以生存嗰度。如果你好似話要除非因為做 programmer 啦，做 programmer 你可以喺要深山野嶺裏面住，你只有個 internet Starlink 咁你就可以呢個做 programming 咁我或者應該得㗎，唔得啦，睇一兩睇啦。因為我而家都係有2日喺屋企做，係咪先？咁就同埋有好多嘢我都係用 remote 做，所以我唔需要點樣一定要去到翻公司裏面去做，可以得。但係有陣時我都要翻公司嘅，點解有陣時有啲嘢都要做落手落腳做，係咪啊？好似 deploy 嘅 system 咁樣喺公司會方便啲咯。咁所以就一半一半，我就唔可以直住話喺深山野嶺面住，跟住咧就一個禮拜翻嚟公司一次，咁都幾遠下。如果係咁呢度始終要搭 ferry 啊嘛，係咪啊？要由呢個 Vancouver 搭 ferry 嚟出到嚟呢度，都要搭 ferry 都要成搭2粒幾鐘，所以就唔係話太過方便啦。如果喺呢個 city 裏面做嘢嘅話，可惜我唔係呢個水電工。如果唔係咧，以前我都有諗過不如咧嚟到呢度我識裝呢個 satellite dish 嘅 satellite internet， 我識裝嘅，我 license 先喎。咁我喺呢度幫人裝。以前咧我以前識得有一個人咧，以前喺 Island 係咁樣幫人哋裝呢個 satellite 咧，幫人攞 internet 咁。但係而家你係 Starlink 已經有咗啦，所以根本唔需要呢行已經係冇咗啦，有個 license 都冇用啦，已經係。Starlink 都擺咁自己可以對焦，所以唔需要再有呢種行業做，所以又唔掂啦。咁但係睇下你做啲咩啦。如果好似你喺香港過嚟嘅話，你想喺度香港拿一大嚿錢過嚟啦，幾百萬咁樣攞咗過嚟呢度，咁你睇下慢慢搣啦，係咪啊？搣到你要忙嗰陣時咪翻香港，或者係你做太空人咯，飛嚟飛去香港做嘢，跟住嚟呢度咯，就可以自己可以。可以講自由喎，自由好正啊！呢度係咪啊？幾百萬咁啊，梗係好自由啦，係咪啊？衰仔，因為天氣好好啊，呢幾日三日，其中1日裏面咧就係比較陰天少少，咁咧就其他時間都好好，咁影下相食下嘢呢度食嘢咧，尤其呢度我覺得咧好多呢個壽司鋪，好多，因為呢個海邊啊嘛，海邊咁所以有好多壽司鋪好多壽司鋪。咁同埋咧，發覺原來有一樣好古怪嘅嘢，有一間嘢叫做唔知乜叫 Pocket Page， 賣啲乜嘢咧？話就話夏威夷嘢喎，一碗飯，跟住淋啲菜，擺啲菜落去，沙律菜啦、生菜咁。即係將啲生嘅 tuna 魚啊擺上去面，跟住咧再落啲唔知乜鬼做瓦沙比醬咁咧，即係好似成日壽司，但佢唔幫你包，你就擺晒落面度跟住自己落啲豉油瓦沙比醬，好似撈埋咁樣俾你食喎。跟住食之前咧，就揾嗰啲火 torch 咧，嗰啲燒焊嗰啲 torch 啦，燒嗰啲咁啲 tuna 魚燒熟少少咁俾你食。即係我真係見到嗰兜嘢咧，我就諗起就好似俾狗食咧，啲冷飯菜汁咧撈埋佢咧，未嚟收你20蚊我一碗嘢咁。我心諗你俾即係我冇興趣食，但係咧佢唔知係咪啲外國人咧，或者係點講咧？佢哋真係冇自己嘅 culture 咧，佢完全唔知道咧食係一個叫做一個藝術嚟嘅。你要可以攞出嚟俾人睇，要好食，係咪先？首先要好食，第二樣就係要有一個美觀嘅觀感啊，係嘛？你所以俾人可以擺上台，嗰兜嘢咧真係似狗食咧，我都唔知啊。懶嚟講話又有營養喎，營乜撚嘢養啊？講真，咁白飯菜加幾個生魚片咁樣壽司tuna 魚scallop 咁樣啦，有營養。最衰咧就係一樣嘢，當你餐牌上面咧寫住咧肉咧係寫住 protein 呢樣嘢咧，蛋白質呢樣嘢，我就知道咧而家太空餐咩大佬嚟？
你食肉咪肉咯，魚咪魚咯，你點食 protein 啫？即係搞到咧，硬係咧，好似咧叫做咩運動人咧，要計住你幾多 protein，要幾多 protein 啊 calorie 幾多 calorie。如果你咁樣樣咧，就唔好食飯啦，最好就食呢個叫做咩啦？食2片嗰啲咩 protein powder 咁就算數啦。根本係唔講求美感，唔講求好唔好味，個味道好唔好味，就係慳住你幾多個 protein 喎，咁咪死啦咁樣係嘛？我就覺得唔好食啦。但係咧，可能咧，當一類人冇 cultural background 嗰陣時咧，就見到嗰啲嘢就係懶係話好新鮮啊，好正啊即係嗰種叫好容易俾人游說到咧，自己即係可以講聲，自己冇本性，冇自己嗰個叫做 base 咯。咁所以人哋講乜嘢都話好就好，你就好嗰種咯。嗱，就好似我哋中國人咁樣，我哋不嬲知中國人食嘢講究係咪啊？味道啊、樣啊，係咪乜都要講齊嘅？仲花樣咁樣。你見到嗰兜嘢咧，我真係咧多謝晒啦！我真係佢仲要收20蚊喎，20蚊咁我真係對唔住我唔食，我寧願過對面街麥當勞就喺對面街喎，6、7蚊買個包咁，仲好起碼有薯條有漢堡包，口味好多，有可樂添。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咪？講你都即係你講，有啲人真係中意㗎，我聽喺嗰啲上網上面嗰啲人咧，哇好正啊！幾多卡路里啊，好正啊，好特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食呢啲嘢，咁死啊咁樣。之後等於好似話你屋企冇雪櫃嗰隻咧，冇雪櫃冇電乜嘢啊，生切魚擺落兜飯度唔係喎，飯都要煮都要電㗎，唔得啊！我諗唔係真係正嗰啲嘅。係咪？即係唔掂。好，今次講到咁上下先，下次再講。記住 subscribe，唔俾個讚，多謝。